運動 bra 先嗱，大家望下啦，佢一個好似假兩件咁樣啦，但係正佢假兩件咧，其實就幫我哋呢啲赘肉咧包晒嘅，包得好好啊！呢度我見到佢包得好好啊，係啊，都好實淨，同埋佢係有扣嘅嗱。基本上呢個扣咧，我扣咗一次之後冇再除過，我都係直插式咧，即係拉上拉下嘅。OK， 咁咧嗱，佢有4隻顏色嘅，我而家呢個黑就拼白啦，跟住咧佢仲有呢個粉綠色啦、蘋果綠色啦，佢有粉紅色啦，仲有個粉藍色。粉藍色而家冇咗版啊，係啦，佢仲有個粉藍色嘅。咁你可以買3送1，買5送2嘅。OK， 嗱，至於尺碼嗰方面咧，雖然同事而家拉咗 Q 俾大家，但係我其實建議大家係上嚟門市試嘅。OK， 試你嘅尺碼，我係着加大，我平時着 bra 係90E， 而家係90E 度啦，係啦，我係90E， 我而家呢一個我係着加大咯。咁你諗下佢可以去到4加大喎。OK， 5加大定4加大？啊5加大喎，各位可以去到5加大啊，所以大家係完全唔需要擔心，同埋佢後邊就多一個位，佢唔淨止公字啊，佢仲多咗啲忽布咧，你可以遮埋呢啲肉啊，所以大家咧非常之正，無論你運唔運動都好啦。其實基本上咧，佢呢一個都已經可以幫你當平時嘅胸圍都得㗎啦。你喺屋企好舒服啊。係啦，你當你喺屋企，你唔想着普通嗰啲棍嗰啲胸圍啦。雖然我哋嘅包縮胸圍已經非常之勁啦，已經可以托得你好好冇歪牙情況下，呢一個都係冇歪牙情況下，佢仲要係快乾料。嗱，請注意下，包縮胸會比佢再薄啲嘅嚇。OK， 包縮胸係會比佢再薄啲㗎，但係呢個運動 bra 嘅話咧，其實佢咧係快乾料，同埋咧我仲做過一樣嘢嘅，着住呢個運動 bra 就係點啊？係去游水啊 ！OK， 嗱係啊，因為我咧直頭係你知唔知我呢一身係落得水㗎啦？係啊，我呢個係落得水嘅，正喎。係啊，同埋大家望下咧，佢呢一個係車死咗㗎，佢個箭。大家唔使驚酒杯啊！即係有時咧，我哋嗰啲裡面咧係有箭嗰啲杯咧，你有時洗完之後反晒，係啦，會反啊，會扭曲嘅，係咪？佢係車死咗㗎，佢係唔會嘅，同埋佢唔會突點㗎。我嗰時候游水咧，我真揾翻我呢個喺泳池游水，浸落水度着住呢個運動裙褲同埋呢一個 bra top 啦。我成日叫呢啲叫出水能跳、入水能游嘅衫。泳衣錢都慳翻，我話俾你聽，真係可以游水嘅。呢啲咧，你去泳池嘅時候，你可以咁樣着住，跟住笠件面衫啦，跟住去到泳池剝件面衫跳落水 ，OK， 搞掂，濕水唔會透 ，OK。咁同埋咧，嗱，大家見唔見到我呢個所謂居家褲？其實佢都包得我幾高下，等於你真係你好唔中意見到啲嚿肉啊，好唔中意嘅話，其實佢係可以包到上嚟，同埋都收緊埋㗎，係冇問題嘅。咁下邊條褲係有黑色㗎，但係你試想你成套如果黑色嘅話咧，其實係冇問題嘅。嗱，佢呢度呢幾隻色，我就着緊灰色啦。佢有呢個粉藍色、白色，佢有黑色，有我而家呢個灰色。OK， 你係嗱，如果黑我黑咪，其實係咪等於泳衣咁樣落得水㗎？黑色都可以啊，我覺得。係啊，同埋咧，我想講咧，嗰4隻色嘅運動 bra top 同我呢4隻色嘅運動裙褲係可以互相 mix and match 㗎，全部都得㗎。咁你諗下，粉紅色襯黑啊、灰啊、藍啊、白啊，全部襯到㗎嘛？全部都襯到。全部粉藍色又係，佢呢個粉綠色都係咩啊？條褲後邊有個袋。後邊有個係啊，我知道，係啊，全部都整到嘅。同埋如果你係當呢個係跑步嚟講咧，大家望唔望到呢一個位咧？係啦，佢呢個位咧係一個袋嚟嘅，係可以擺你嘅身份證啦、手提啦，可以擺喺呢一度嘅。你擺喺個腰後邊就跑步就冇問題㗎啦。佢哋點解會叫佢做家居褲咧？因為咧，我都同佢哋講，有時屋企唔知着乜咧，咁就着呢條啦。因為呢條咧，佢係褲嚟㗎嘛，佢係條褲嚟㗎嘛。佢係條褲嚟㗎嘛，同埋佢好涼浸浸啊！同埋咧，有時咧，我哋着黑色啊、厚白色好咧，當打底裙褲咁樣咯。跟住出面着嗰啲短嘅，即係或者 T-shirt 或者一啲 oversize 嗰啲恤衫啊，或者 whatever 咧，你知嗰啲咧，即係裡面都唔知着乜好嗰啲咧，我就攞呢個嚟打底㗎啦。OK， 所以夏天呢啲係必備嘅。好啦，呢條褲咧冇尺碼限制，大家望一望。Jenny 幫我拉一拉俾佢哋睇下。係幾咁澎湃，繼續拉，
哇！可以一人一邊都得啊，同佢非常之大，可以嗱呢個大髀係真係條褲都可以晾到咁樣㗎，係非常之闊嘅，所以大家係啊，所以大家唔使驚。同埋咧，我個肚腩咧其實基本上咧包得好好好嘅，大家知道我個肚腩係點嘅係咪？嗱，我又係比較真身大家睇，大家見唔見到係黐咗線地嗱？係真係好誇張嘅嚇！我今日係冇着修肚褲，平時我係可以着修肚褲跑步，我係特登俾大家睇下呢一個家居褲着出嚟係點。收得好靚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就算唔着我呢個家居褲咧，唔着修肚褲，我淨係着我底褲，我呢個冰感底褲，我開嗱，着咗個冰感底褲。即刻冇晒，係咪已經好大？同埋咧，係略略俾大家睇，佢呢個全部透視嘅嚇，全部透視，超涼爽，所以做運動都唔使驚啊，跑步唔使驚啊 ，OK？真係唔會熱到底褲濕埋嘅，唔會熱到底褲濕埋嘅。同埋大家見唔見到我呢個我肚臍其實喺呢度啊，唔係呢度啊，呢個唔係肚臍嚟㗎，肚臍喺呢一度啊。嗱，遮到上去都得嘅，所以係極度高腰。好多靚以為低腰嗰啲底褲先叫 sexy 先叫靚，我話俾你聽。嗰啲咧貨真係好瘦，完全少少肉嗰啲冇嘅就 OK，嗰啲咧就係得嘅。咁但係我哋呢啲始終有啲浮泡喺度嗰啲咧，你哋就唔可以啦，因為你一撳咧你就會勒條痕出嚟，更加壁裏分明兩截㗎啦，夠肉 OK。所以我哋真係冇辦法去着啲婆仔底褲，我哋叫婆仔。不過係啦，不過要啲靚啲嘅婆仔咁解嘅啫。咁佢就可以成個咁樣咧幫你個肚腩仔咧整好，跟住再加埋我哋呢一條咁超高腰嘅裙褲咧。哇！冇晒即刻。靚晒即刻。